gentlemen, I want you to repeat after me, just how I do it. Ready? Your turn. Very good. Go ahead now. Good golly. 今日我哋帶Teddy同 Coffee 去青衣城啊，因為青衣城10月開咗一個全新嘅貓狗樂園啊。我哋而家去到青衣城嘅停車場啦，呢度停車費用星期一至到星期日都係19蚊一個鐘咋。嚟到青衣城啦，貓狗樂園呢就位於青衣城2期2樓嘅平台。呢個狗仔樂園呢，比想像中細啊，不過佢就有圍欄攔住嘅，適合細狗仔入嚟咯。不過都係一個好嘅開始啊，越嚟越多寵物友善商場啊。佢仲有個狗狗便便區啊，呢度有埋垃圾桶，俾啲狗仔喺度去廁所。就係呢一個貓狗樂園嘅對出有呢一間餐廳，可以帶狗仔㗎。帶狗狗呢，主要係門口有3張台嘅，咁呢3張台呢，都係啲2人座位。佢個沙律幾好食喎，其實沙律我哋好低嘅要求就係佢撈勻咗啲汁先咯，唔使你自己倒啲檸檬汁，咁樣食呢好入味啊！特別介紹下呢杯橙汁，28蚊，無限暢飲㗎。呢個位呢，有少少備受壓力，因為好多人排隊等緊，所以佢哋就會望住你用餐，都幾尷尬㗎。今集嘅介紹嚟到呢度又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多謝你收睇我哋嘅短片。睇完呢，麻煩你希望你可以俾多個 like 我哋，同埋訂閱我哋個頻道，仲要撳埋隔離嘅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下一條片㗎啦。拜拜！